喺小樽第二朝早呢，我哋就起身啦，去食早餐。今次酒店就冇包早餐嘅。哇，落雪啦，又係不過天氣都開始好啦，即係冇琴日咁大風雪。咁啊，食咗我哋最中意嘅早餐啦，呢個跟住，又係再落雪，好凍啊！即係都好凍啊，都係嗰句咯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就係行呢個小樽市啦，因為琴日呢真係太夜啦，咩都收晒。咁今日呢，就嚟行下呢個小樽河啦，因為冬天呢，落雪我係未嚟過嘅。咁啊，同埋呢，佢已經有晒聖誕嘅燈飾啦。不過而家嗰啲玻璃屋嗰啲呢，就好似執咗少少，我覺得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食十勝飯啦。跟住就揸車啦，就翻去札幌市啦。就住咗喺離小路呢一間喺丁目七嗰度。跟住我哋又去食呢個場外市場，就食蟹啦，梗係哇，真係鮮甜無比啊！真係冇得講啦，唔想講啦。跟住就去咗北海道嗰個神宮。嗱，呢個夠搞笑啦，因為呢個 channel 咧係24小時啊，我哋特登去打卡嘅。